後出現嘅兩位嬌滴滴嘅俏佳人，無獨有偶都係喺台灣撈過界嚟到香港㗎。咁以下呢一位嘉賓呢，嚟一個相反啦，就係紅豆豆嘅大丈夫，由香港撈到去台灣，仲攞到個金馬影帝添。佢就係狄龍先生。阿陸，歡迎你。我份人呢就唔會跟紅頂白嘅，我唔會話而家你做翻大佬咁耐，我又叫你大佬大佬，我冇咁笑佢嘅。我於淨係叫你做喂大佬啊，大佬，大佬。唉，得啦，我叫你大佬得啦。係由於呢個慘痛嘅教訓呢，我唔會同你玩咩花神啦，我就好直接咁樣請你宣佈我哋以下嘅勁歌金曲。講開呢個跟紅頂白咧，其實我覺得啊，我都唔敢，因為咧而家流行嗰啲咧喺台上邊啲主持咧，好中意踢，好中意踩，好中意語，我點敢啊？仲有啊，我媽咪臨出嚟嗰陣時，叫我揸實條褲啊，佢話而家有啲興掹褲啊。哦，我唔會咁做嘅，你放心，因為 Amy 喺度。所以我都係老老實實同你講出呢個得獎主。好啊。第三首。得獎歌曲係《當年情》，張國榮。哇！其實啊，而家咧，稍後好冇？而家咧，既然當年情呢隻歌咧能夠順利贏出啦，我不妨同你講個秘密。咩？琴日阿 Leslie 咧漏嘢嚟揾我宵夜，同我講咗好多嘢。當時嘅情係咁噶。哦？你想唔想睇下？有戲睇？喂，余生同你講咗啲咩？有冇報告啊？冇喎，真係冇。喂，你冇呃我喎，我上到嚟冇獎攞好魚㗎。真係冇啊！喂，唔好再講啦啊 ！stand up 有冇？當年情有冇？我唔知道啊，榮仔。喂，你咩都唔知嘅，點樣做頒獎嘉賓啊？榮仔啊！冇叫我榮仔，叫 Leslie。叫啊！好委屈你啊 ，Leslie。我冇上嚟頒獎好耐㗎啦。多謝晒大佬。係。